照嘅。咁我哋首先有請英皇集團主席楊秀成博士，熱烈掌聲有請，掌聲再大聲啲，歡迎楊博士。同時都有請我哋英皇娛樂 Carol、Manny 同埋 Daniel 有請。Daniel 未有。好，我哋有請。咁啊，接住落嚟都邀請埋我哋英皇所有嘅藝人一齊影呢張大合照啊！有請各位藝人 ，thank you。有請所有英皇嘅藝人一齊嚟到台上影張大合照，有請各位。我哋都有請埋楊太係啦，一齊嚟到台上影張大合照。好，我哋排好咗之後咧，一齊就望望我哋中間嘅攝影師先啊！係啦，我哋同我哋後排係啦，稍為喺頭與頭之間啊！好，我哋一齊望中間先係啦，我哋大會攝影師啊！好，我哋繼續望中間啊，先望中間，陣間望埋我哋左邊同右手邊嘅全部朋友。好，我哋不如望埋左手邊啦，左手邊全部朋友，唔該晒各位，係啦，左手邊啊。好，我哋望埋右手邊啊，唔該晒各位，係啦，右手邊位置。好，唔該晒各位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楊秀成博士康禮，係啦，亦都多謝，係啦各位。咁我哋可以先休息一陣先，咁我哋咧馬上就會開始今日嘅首映禮㗎啦。